睇圖片估明星。呢個係明星嚟嘅咩嗯哼， ？Brooklyn Bridge。唔係，俾多少少你。好啊，哇，真係好少少喎。佢個重點咧，唔係喺背後嗰個 building，就係呢幾條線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。有冇 tips 啊？個 tips 係下一張相，唔好大到好多咗，大佬。得幾條線？都唔係幾條啊，有好多條線。下一張。好，嗱，依家多咗啲嘢㗎，呢個喺咩國家㗎？唔話俾你知，可唔可以？可以。你睇咗下一張先。哦，London Eye。等等，冇錯。好，下一張。超級難。嚇？喂，呢度係日本嚟嘅，大家去到嗰度一定會見到。係咪嗰啲寺廟啊？唔係，你覺得前面呢嚿嘢係咩？圍欄咯，唔係咩？可以係咁講啊，係啊，圍欄咯。諗唔到下一張。哦，固力果，係心齋橋。等等，啊，呢張咧，重點其實唔係啲人，啲衣着似唔似香港人？我覺得似，我就係都想問你係咪香港人？唔係唔係香港嚟嘅。好啦，俾下一張咗張相你咧，呢一個可能會多啲 tips，因為佢係有字喺嗰度。呢個係一個寺廟嚟，雷門寺啊。係啊，因為我啱啱先去完，我求咗兩個創係預售。哇，亞洲嘅。咁細幅嚟，好啊，俾大幅啲你啊。係咪都係日本啊？係日本。我估唔到下幅。你估唔到啊？ Sky Tree。係啊，冇錯，係 Sky Tree。有冇去啊？今次有上咗去。冇上到？講開 Sky Tree 咧，我食到一間係幾好食嘅餐廳，吉列豬扒。你可以介紹翻俾大家，俾啲 tips 你都係亞洲嘅。都係日本。唔係。香港。唔係。啲一忽仔好難估。下一張。好啊。點解咁似太空館？係啊，我頭先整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有啲似太空館咯，但係太空館冇咁多磚咯。下一張個頭係大啲嘅。誒，係一個 dome 嚟㗎。咁你諗下有邊啲國家係會有呢啲嘢？哦，印度 Taj Mahal。 Yes，冇錯。泰姬陵。